大家好，喺本節嘅視頻裏邊咧，我會為大家介紹下咧，喺 e-Kinta 學務行政系統裏邊咧，我哋點樣幫學生或者教職員咧，快速咁完成佢哋嘅個人頭像上載嘅。好啦，咁我哋登入咗之後咧，我哋會喺首頁嗰度咧，我哋首先揀選右上角嘅九方格按鈕，然之後揀選裏邊嘅行政管理。行政管理打開嘅時候咧，預設咧都會去咗咧學生管理嘅部分嘅。咁我哋先揀選咧就係今次我哋嘅操作班別咧就係 K1A 裏邊嘅 IC 卡示範班，然後撳一下搜尋按鈕。大家應該會睇到咧，呢一班裏邊咧總共有10位學生，佢哋嘅學生頭像咧都係只有咧系統預設嘅公仔頭像嘅啫。咁我先嚟介紹下咧第一個方法啦。咁第一個方法咧就係我哋咧可以直接點按咧呢一個公仔頭像。咁呢個時候咧就會係檔案選擇嘅視窗咧就會打開㗎啦。咁我哋可以揀選第一位同學劉學成嘅相片，然之後撳上載。咁我哋稍等一陣間咧，呢一個頭像咧就會係更換咗㗎啦。咁而第二個方法咧係會更加方便嘅，就係我哋可以將咧我哋呢一個瀏覽器嘅視窗咧，我哋稍為咧就拉窄少少，然之後隔離咧就打開另一個嘅檔案視窗咧，就直接係會打開咗一啲相片嘅。好啦，咁我哋第二位同學叫萬錦倫啦，咁我哋可以直接將呢一個相片咧就拖拉過嚟。第三位洪心妍，第四位朱棣文，第五位張柏克，第六位李天麗，第七位黃德文，第八位陳奕邦，第九位馬國明，最後一位方良星。好啦，咁我哋好快咧就已經咧為呢一班嘅同學咧去替換咗佢哋嗰個嘅學生頭像噶啦。咁其實咧教職員管理裏邊咧，我哋可以打開教職員管理，我哋用同樣嘅方法咧就可以幫所有嘅教職員咧去完成咗嗰個頭像嘅更新或者係首次上載噶啦。嚟到第二部分嘅教學視頻，響第二部分嘅教學視頻裏邊咧，我會為大家去介紹下咧，響學生管理同埋教職員管理裏邊咧，我哋點樣去導出一啲製作 IC 卡嘅時候咧，需要到嘅一啲資料嘅。好啦，咁我哋首先咧翻嚟咧學生管理啦，咁我哋留意下咧，而家我哋所見到嘅按鈕咧，呢度咧，我淨係見到咧係搜尋同埋導出嘅啫。咁如果我係要導出係一個年級嘅資料嘅時候咧，我可以喺呢度咧揀選咗 K1。咁呢個時候咧，大家會睇到咧，導出證件資料咧，呢度咧就呢個按鈕咧就會出現咗啦。咁我哋千萬唔好忘記去撳一撳搜尋啊！嗱，咁我今次嘅示範咧，我只係會咧導出係剛才去為大家去到示範嘅一個班別啦。咁所以呢度咧，我會係再揀 IC 卡示範班，然之後再撳一次搜尋。嗱，咁我哋撳一次呢一個嘅導出證件資料之後咧，咁我哋睇到有一啲嘅唔同嘅資料可以俾我哋揀選啦。咁假設今次我哋嘅學生證製作咧，我哋需要到咧係中英文名嘅，同埋中英文嘅級別名稱、中英文嘅班別名稱、學號、入學日期，同埋最後嘅班曲，咁我哋就可以撳一撳導出。我哋稍為等一陣之後咧，其實咧嗰個檔案咧就已經下載完成啦。咁我哋嚟翻下載區之後咧，我哋會睇到咧有一個 zip 檔案啦。咁呢個 zip 檔案咧，我哋如果打開咗之後咧，我哋就會係見到咧裏邊其實咧係會有一個 Excel 嘅檔案，同埋係有一個叫做 Photos 嘅 folder 嘅。咁個 Photos 裏邊咧，我哋打開咧仲會有級別同埋班別嘅。咁班別下低我哋見到咧係10位小朋友嗰個嘅相片咧都已經導出咗啦。咁我哋咧打開嗰個 Excel 咧睇一睇裏邊嘅內容啦。咁大家會睇到咧，大家剛才揀選嘅資料咧，都喺呢度咧係會係呈現咗出嚟㗎啦。咁大家會見到咧，點解學號呢度會空白嘅咧？咁因為咧呢10位同學咧，我都未為佢哋咧嚟到輸入嗰個學號嘅。好啦，咁其實咧學生導出嗰個動作咧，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大家翻嚟呢度咧，係有少少補充咧，係想俾翻大家嘅。咁大家如果咧喺學期中間嚟講咧，係想幫一啲嘅插班生去到導出呢一份資料嘅話咧，其實咧就需要喺呢度咧係揀選翻一啲插班生，然之後咧就再做翻剛才嗰個步驟咧就可以噶啦。好啦，咁我哋再去咧教職員管理裏邊啦。咁教職員管理裏邊咧，咁其實呢一個嘅
導出證件資料嘅按鈕咧，就係一個長駐按鈕嚟嘅。咁就意味住咧，就話如果大家打開呢一個資料之後咧，去揀選咗資料咧，呢一度導出嘅資料咧，就會係所有嘅教職員資料嘅。咁你話咦，如果有啲新入職嘅資料，我淨係想幫佢去到做一張職員證嘅啫，咁我哋咧就可以先揀選咗教職員，然之後先至撳呢一個嘅導出證件資料。好啦，咁嗰個操作咧，其實同剛才學生嗰個嘅示範咧都係一樣嘅啫。咁希望咧今次呢兩個視頻咧係可以幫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